遊行真係預戰在現，萬眾期待。就喺最後一刻，一該外埠趕到翻嚟，立刻喝停。本來打算上街嘅警察全部縮沙。究竟一該總部裏邊同班警員講咗啲咩説話咧？冇人知道。但係我哋攝制隊就深入總部拍攝咗獨家片段。究竟一該同我哋講咗啲咩訓話咧？一齊嚟睇睇。喂，你搞咩啊？禮拜日去行嚇？行乜嘢啊？你是差人嚟噶，古惑仔啊！行，我啱啱唔知喺边度开会吓，开紧个如何管理呢个纪律部呢个会，我真系冇晒面啊！你又行，你又行，你又行，你又话行，咁个个都行，咁飞虎队又行，咁碌晒冷物咁生二肺，咁点算啊？吓，边个买二肺洗俾佢查啊？嗱咁啦，警察咧就追贼，唔系追人工嘅，你哋啲人工包喺我身上，我嚟到去追。好喎，禮拜日咧就唔好行啦，有冇問題？有，一哥，禮拜日我約曬啲夥計喎，咁點啊？啲夥計去邊啊？俾條芝麻街啊！去曬我屋企，開開大食會、聯歡會，冚唪我出錢，我豪俾你哋，唔好行啦！啊，聽信，定先。哇！繼續報導有關政生書院的新聞。嚟到立法會議員林仔，一方面認同政生書院的辦學目標，一方面又拒絕人哋入去梅窩嗰度搞。佢不斷介紹了四個地方俾政生書院揀，極力推薦話嗰度人傑地靈，風水又好，水滾茶靚，山明水秀。一方面話唔介意人，一方面又介紹地方俾人哋，係咪有啲矛盾呢？點解有咁嘅言論呢？我哋不如訪問一下八姐姐有咩獨特嘅分析。阿婆，我要趕啦。這些就好像女仔那樣，明明不喜歡人，但是又不好意思當面拒絕人，通常他們都會這樣說的。其實我不是不喜歡你，不過外面有更多好的選擇，我給你四個選擇。這個呢身材好，這個人品好，這個學歷好，這個家底好，你去找他們吧，千祈不要來找我。不過你記住，我沒有說過不喜歡你，只是你不要來找我就可以了。這些是什麼理由啊？轉彎抹角，那就是說大話，最終都是會釀成悲劇的。真好味啊！你搣咗蜜未啊？立法會終於通過撥款10億購買500萬劑豬流感。有議員話今次係豪賭，但係局長話係買保險啫。屬於高危一族嘅四哥，究竟佢怕唔怕啲豬流感咧？佢又會唔會去打針咧？四哥有另一種睇法。嘟！你哋都幾好笑喎！肥頭得耳，肚滿腸肥，好食懶飛。我唔係話啲豬，我係話啲官。10億買500萬支疫苗翻嚟，一日打10000支，都打500日啦。啲疫苗仲唔過期咩？我哋係高齡，唔係高危。計我話對抗豬流感，最緊要保住個腎。正所謂。keep 好啲褲計，先好出嚟威啊嘛！後生仔就死火，點得啊？四哥，我又去搶火啦！嘟！哇，四哥褲計真係好勁啊！豬流感見到佢都追佢唔上啦！新聞聯播報導完畢，下週再會。上网，我就要 G3 笔记本电脑卖场炫动上市。中国移动 G3 引领3G 生活，提提你。以下是新闻简报。各位，本港今日新增66宗甲型 H1N1 流感确诊个案，累积个案共有695宗，再多4间中学有学生感染，听日开始提早放暑假。
包括了九龍城拔萃南書院有兩個學生感染新型流感，黃大仙李求恩紀念中學、沙田蘇哲公學和山頂德瑞國際學校亦都有學生確診，他們發病的時候還有上學，為了防止傳播，學校提早放暑假。馬會今個年度的盈利較上個年度少收25億，盈利跌到得翻7億元。馬會話今年的投注額減少了1%，加上經濟低迷、非法外圍賭博的打擊，還有本港高博彩稅率和引入了大額投注回贈等措施，盈利由2007-08年度的32億大幅跌到今個年度得翻7億元。10:15再見。如果那班人是你们打开心窗什么事都可以讲的同伴，我不会阻止你们。你们真的认为他们是这样的对象吗？ Rejoice 由信推介，我 Miss 是大佬三，今晚9:30 ATV 本港台。树艺师仲裁员近年大热，入职要有什么资格呢？政府建议降低工厦改建申请要求，物业可以升值几多呢？金钱世界今晚11:00 ATV 本港台。虽然医生说你的流感轻微，不用入院，留在屋企都要多啲休息噶，仲唔使手食嘢？知道。打完哈欠都要洗啊！嗱，食完嘢记得食药啊！系，唔该。点讲我，你都要记得洗手啊！喂，妈咪，佢好啲啦，唔使担心。知噶啦，医生都叫佢唔好出街住，费事惹到其他人。等你好返晒先返嚟探你哋啦。流感大流行，多留心多关心。开心大发现，蛋壳居然可以攞嚟清理杯底。蛋系咪乾淨晒呢？屋企自制布丁，悭钱悭时间。哇哇，我唔识讲嘢。德国宝特药，开心大发现2009，星期一晚8:00 ATV 本港台。其实今晚我是跟他一起回来的。不理怎样我们都不会答应给你们一起的。我希望阿妈你不要干涉我们。你眼里面还有没有父母的？说什么你的事不轮到我们理，我们何时有过问过你的事啊？快捷洗衣液特约妈妈发烂渣，星期一晚8:30。王者之后速势均衡，平伏乱世，战胜强横，神武威名震慑天地。继朱蒙之后，韩国另一高收视传奇，风之国7月8日晚10:00 ATV 亚洲高清台。唔系食都要食四周梳打饼。我咁型仔，时刻都要 keep 住个身形。而我啲靚衫，梗係用潔白蜜乳配護潔衣液啦。佢唔止洗衫乾淨，仲 keep 住啲衫唔易變形。潔白蜜乳配護潔衣液，啲衫點洗都咁有型。我咁靚女，時刻都要 keep 住個靚樣。而我啲靚衫就靠曬潔白蜜乳配護潔衣液啦。佢唔止洗衫乾淨，仲加倍保護衣物纖維同顏色。潔白蜜乳配護潔衣液，啲衫點洗都咁靚啦。潘雲柔順新體驗。潘雲洗髮露全新升級版，增加1.6倍柔順成分，令秀髮左右全面順滑。潘雲洗髮露柔順全升華。Panther。各位新闻界的朋友，你们好，又到了你不想找孙公，孙公都要找找你的时候。今天的主题是跟大家讲教院升格大学的问题，有请我们有心有力的孙公。好，大家好。最近特区政府就说要全力搞好香港的教育产业，想搞多啲私立嘅大學，我覺得呢件事咧就絕對係一件好事咧，嚇！最好教育學院啊，又搞啊，補習社又搞，咁啊老人院又搞，啊搞到周街都係大學生，咁啊周圍咧大學，人人都係大學生，咁啊掃街嗰個又係大學生，啊執垃圾嗰個又大學生。
咁啊，香港嘅文化水平咧，自然咧可以成為亞洲第一噶啦。不過咁講又講啊，誒大學搞時搞，我哋嘅辦學要求咧，依然就係好嚴格嘅嚇。好多人啊話我哋啲大學嘅學科啊，嚟嚟去去都係得嗰幾味，咁啊唔夠多元化喎。所以最近啊，我就決定撥款俾啲學院啊，叫佢哋開多幾個新嘅科目，咁啊，為第時變成大學啊，做好準備。有咩科目？有咩收入？大家啊，咁啊，第一科咧，我啊喺啊時下最熱嘅。就係時下最熱嘅科目，就係呢個叫做筆跡鑑證科。筆跡鑑證科。咁啊，呢科咧好有前途㗎。啊，學生啊畢業咗之後咧，我相信咧個全香港嘅銀行啊都會爭住請佢哋嘅。啊，每個分行都有一個筆跡鑑證專家。咁啊，到時阿婆咧，啊阿婆嗰啲去攞錢咧，咁啊。筆跡專家咧就閒閒地咧就揾出十幾廿個疑點咯，咁佢嘅簽名啊係假冒嘅，咁就乘機就可以唔使俾錢佢哋咯。啊，搞錯。至於啊第二科咧就係圖像觀察及呢個佈局學。哎，好複雜啊！呢個啊，呢個咧就係冷門嘅啊，之但係咧揾到錢就得啦嘛啊！呢個課程咧就學會咗之後咧就啊睇唔同嘅圖，佈唔同嘅局，好似天文啊佈局、地文地圖佈局、啊師圖佈局、湖圖佈局，總之啊～學識之後咧，乜嘢天仙局啊，都識得噶，冇噶啦。喂，孫公咁呢啲科目咁冷門，邊個教你教啊？你教孫公。嗱，大家睇住啦，呢張咧就係天圖佈局。我啊只係識睇第一張。咁你明唔明啊？咁你明唔明啊？所以我就唔識教啊。不過咧。你哋唔使擔心，學生可以教啊，家長興嘅。好啦好啦，嗱，今日記者會係差唔多啦，又到咗記者提問題嘅時候啦。啊好，你咧，宜蘭報記者。阿孫公啊，七一遊行你有咩睇法啊？行路呢味嘢咧，即係有益嘅運動嚟。不過大熱天時周街行啦，咁又叫大聲講嘢咧，咁啊，我認為咧，好容易會中暑嘅。咁啊，特首好關心市民啊，好關心市民，佢於是乎嘅健康啊，咁啊，所以咧就揾我，又揾我製作咗一條廣告片咯。咁啊。宣傳應該點樣遊行嘅？係啊，呢個宣傳片咧得到話動遊哥咧仗義演出嘅，我哋又睇睇片嚟。行走中環，切忌心浮氣躁。唔該曬，慳翻啖氣，人人保持兩秒距離，瞻前顧後，為轉態做好準備。无论大与小，报细数最紧要。喺路途上，一定要有良好嘅口号同态度，先称得上为真食度。唔怕真食度，游行太辛苦。好人冇好报记者，你讲咧？孙公，我想请问关于刘晓波。哦，喂，你就问错人啦，我就真系唔识波嘅，啊，吴晓波，因为我平时咧就好少睇波，啊，关于波嘅问题咧就想问问阿霍生。系，忽忽地一周。阿孙公啊，
冇見阿嬌一排咧，傳聞佢打 Botox 咧就瘦過象腿喎，你點睇啊？咁啊，嬌只腳啊，點解會咁粗啊？因為佢行得多咯嚇，所以啊，你哋話唔想只腳啊好似象腿咁咧，又冇錢去打啲咩 Botox 啊，咁你就千祈就唔好亂行啦，啊留喺屋企早啲瞓好過啦。好啦好啦，嗱，今日記者會咧又差唔多啦。完啦，好，唔該曬先哥，好。喂，有時話，你睇我只腳，哇，我都有打保託嘅。誒，唔該曬啊，孫公嘅。好啦，咁又翻嚟我哋香港亂噏啦。今集個主題就係七一大遊行，各有訴求啊，係又行咪又行。啊，唔知道你哋行唔行咧？喂，各位嘉賓，如果我哋啲市民七一唔出嚟行嘅，你哋有咩好提議俾啲節目佢哋咧？嗱，我幫政府講一講啦。嗰朝早咧，我哋喺大球場咧有個大巡遊嘅，咁啊諗住咧招呼咧就35,000名市民嘅，咁啊完咗咧，其實都係即係12:00啫。咁啊到時大家完咗啦，咁啊諗住去遊行啊、食飯啊、啊翻去瞓覺都得，不過最好咧都係去 shopping。嗯，冇錯啦，出嚟刺激消費啊嘛。哇！阿蘇，你點睇咧？咩提議啊？嗱，行咧就一定要行噶啦。不過咧就要計清楚人數，唔係就好似我哋去飲茶咁啊，明明八個人去，哇，計咗10人啦，咪即係呃我哋茶錢咯，揾笨嘅。咁啊，仲有行嗰啲咧就要幫咧行緊在場嗰啲咧就計人數，唔行嗰啲咧就要電視機面前咧就幫啲人計人數。總之咧就要清清楚楚條數。啱就搬啦。我話俾大家聽，其實要計嘅咧，要計下嗰個方位，銅鑼灣唔係咁好嘅。嗰日嗱最好嘅方位咧就財委就係喺沙田馬場，大家記住入去7場都係買個一，咁啊包發達㗎啦。今日就6月28日，係啊，咁啊7月又跑馬嗰啲排位都未出，你點知贏緊啊？啲玄學嘅嘢啊，你啲西洋人啊點知道啊？係啊，唔係，我講咧，有咩提議？最好咧就係由6月30日玩到7月1日，嚇咁我就搞一個咧喺蘭桂坊啊，搞一個嗰啲回歸倒數，咁啊啲人咧一路倒數，一路飲，一路飲，一路數，數數飲，飲飲數數，哎呀天光啦，第日休息，休息咪唔使搞好多活動啊，啊休息仲好，例如我哋呢個啊海水公園嗰度，我搞一個套票，啲人咧就可以一半價錢入到嚟玩，消費，唔包飲唔包食，講極你個個都唔鬼聽我講嘅，係咪想香港成為咧呢個感染豬流感啊最嚴重嘅地方啊嚇？要慶回歸啫嘛，大家一齊翻歸咪慶回歸咯。哦，咁啊，真係睇下各抒己見啦。咁啊，嗱，今集我哋討論咧七一大遊行各有訴求啊，係又行咪又行啊。咁啊，唔知你行嘛？唔行嘅有咁多節目嘅選擇，好嘛？大家就各適其適啦。如果唔係就你喺屋企啊，同個老公仔玩啊，阿老豬公啊又得啊，玩下北東公又得，阿小雲又得，都唔錯，都得㗎啦。好啦，今集時間差唔多，下週再見。河豆具有保肝腎、益精血的功效，可以有助頭髮回復烏黑有光澤，對於肝腎不足引致白髮特別有療效。養髮小貼士是由中藥世家霸王中草藥洗髮露提供。養兒100歲，長憂99。佢好過分，見到你阿媽嗰陣咧，佢就扮到同我好似好好咁。你阿媽一唔喺度咋，佢就完全變曬。